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呢個香港都會大學李嘉誠專業進修學院幼兒教育高級文憑課程介紹。咁我係呢個課程嘅課程統籌，我叫 Bruno 啦。咁嚟緊呢，就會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呢個嘅課程到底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啦，我哋有咩讀啦，我哋有咩學啦。咁亦都會講到呢，可能大家都關心嘅，我哋上讀完呢個課程啦，咁之後我哋又有啲咩出路，升學也好啦，就業也好，咁其實我哋之後又可以有啲咩做到呢？咁事不宜遲啦，我哋介紹個課程啦喎，但係開始之前呢，都有另一樣嘢想同大家講咗先嘅，咁就係關於呢個專上學院條例320章啦。咁可能有啲同學仔睇新聞嘅時候啦，都見到有啲學校佢哋嘅持續進修學院啦，需要分拆出嚟喎。咁會唔會我哋呢期之後都會甩咗冇咗香港都會大學個名㗎？咁都可以話翻俾同學仔聽，我哋就唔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嘅。咁因為我哋就唔受個修訂嘅影響啦。咁我哋係屬於香港都會大學嘅一間學院嚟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啦，以至到之後我哋都會繼續係香港都會大學嘅一部分。咁所以呢一個呢，同學仔可以放心嘅。咁跟住落嚟啦，就會開始介紹我哋嘅課程噃。咁我哋今日咧主要就會分咗4個部分同大家講嘅。咁一開頭會同大家講下我哋嘅課程有啲咩特色啦，有啲咩核心嘅課程喺入邊會俾大家學到啦。咁第二個咧就會去到我哋一啲體驗方面啦，我哋點樣令到同學仔除咗學完之外，點樣令到你有唔同嘅機會可以實踐到你所學嘅知識咧？咁另外我哋亦都會喺第3個部分啦，話俾大家聽，我哋有啲支援嘅服務嘅，無論係你嘅學業上面啦、升學上啦，以至到可能係情緒上，如果有需要支援嘅話咧，咁我哋學校又有啲乜嘢措施，有啲咩幫到大家咧？咁最後啦，就會同大家講埋我哋嘅職業前景，同埋我哋嘅同學仔其實過去都有好多唔同嘅成就，我哋見到喎，都會同大家分享嘅。好，咁首先啦，我哋講咗我哋嘅核心課程同埋我哋嘅課程特色先。咁我哋咧係一個理論與實踐並重嘅課程嚟啦。咁頭先都有提過，我哋下一個部分就會講多啲，我哋點樣令到你哋學完之後會有多嘅機會去實踐，去應用翻你哋學咗嘅知識啦。咁另外咧，我哋會依靠一個叫多元評估嘅評核方法，咁因為我哋都明白啦，可能未必個個同學仔都係叻考試、叻寫嘢嘅喎。咁我哋喺評核同學仔嘅表現嘅時候咧，除咗當然我哋都會有一啲嘅書寫類，可能係寫下啲文章啊、考試啊等等嘅評核啦。咁但係除此之外咧，咁我哋亦都會有譬如一啲演講性嘅嘢啦，可能係一啲在製作上嘅嘢啦，可能你要拍一段講故事嘅片俾我睇下，你講故事講成點嘅等等。咁我哋都希望透過唔同類型嘅評估，去更加全面咁樣咧去了解同學仔你哋個能力，咁亦都更加令到我哋知道你哋邊啲方面可能需要更加多嘅協助嘅。咁仲有啦，就係我哋咧會係一個面授課程嚟嘅，咁我哋就冇嗰啲即係拍段片俾你，然之後你自己翻屋企睇。咁點解我哋唔拍段片俾你翻屋企睇咧？咁最主要就可能大家都有經歷過網課嘅時代啦。咁上網課其實一嚟大家可能比較難啲集中到精神啦。咁另一方面咧，如果你有問題嘅時候咧，你可以即時問到，即時有個解答到你個問題嘅話咧，咁其實對你嘅學習都有一個好處喺度嘅。咁所以我哋都會係一個面授課堂啦。咁同學仔如果上堂真係有嘢，未 get 到嗰個位，唔知到底講緊啲乜嘢咧，咁其實可以即時問翻老師，咁我哋可以即時回應翻嚟嘅。咁另外啦，你會見到我哋嗰個PowerPoint 啦，而家 show 緊俾你睇呢個也好啦，你哋未來會見到嘅一啲教材都好啦，都係屬於雙語嘅教材嚟嘅。咁我哋都會有中英對照嘅教材俾翻同學仔啦。咁最後啦，亦都係好緊要嘅一個特色，就係我哋個課程咧好緊貼到社會個需求嘅。咁呢個亦都係我哋都會大學啦，作為應用科學大學嘅其中一個特色啦。好，咁我哋講到我哋嘅核心課程先。咁1年級嘅時候咧，同學仔可能咧都會觀察到比較多都係集中翻喺一個幼兒相關嘅知識上面啦，包括佢嘅發展啦、
幾多歲嘅小朋友大概應該做到啲乜嘢。呢個對你後邊觀察小朋友嘅時候好有幫助嘅。咁另外，譬如教育導論同埋課程就係分別係教你哋一啲同背景有關嘅，譬如幼兒教育嘅一啲唔同嘅學科嘅理論啦，可能講緊蒙特梭利啊、華德福啊等等啦。咁亦都會教你哋點樣去設計活動俾小朋友，點樣去寫教案嘅。咁另外亦都有實習啦，我哋2年都會有實習嘅。咁下邊咧細緻嗰度，你會見到係一啲可能係其他嘅科目，佢又未必係真係完全睇落去好似唔係完全同幼兒教育相關喎。咁但係咧又好幫到大家去成為一個老師嘅一啲科目嚟嘅。咁譬如社會學啦，咁就會講下其實個社會個運作係點，個系統係點樣㗎啦。咁我哋成日都話，我哋學校係一個社會嘅縮影。咁其實所謂嘅社會縮影，你都要知道個社會係點，你先縮到個影翻嚟㗎嘛。OK，咁所以又會俾你了解下。咁自我認識咧，亦都係一個好緊要嘅範疇啦。咁作為一個老師，我到底我點樣去睇自己？我又點樣將我自己一啲嘅價值觀啊等等嘅嘢啊，點樣去傳俾我哋嘅下一代啊等等啦。OK，咁語文相關嘅學科包括咗英文同埋普通話科啦。咁另外人工智能同埋資訊科技咧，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啦，其中一個嘅證據啦，可以咁講就係我哋啱啱提到嘅，我哋緊貼翻社會嗰個需求。咁因為呢一個學科咧，以前其實我哋只係擺喺資訊科技嗰個環節嘅啫。咁但係近呢2年啦，咁我哋就調整咗個課程，咁就轉咗做呢個叫人工智能及資訊科技，咁將更加多可能係點樣使用一啲 AI 模型嘅元素啦，咁放到落去我哋嘅課程入邊。咁希望我哋嘅同學仔出到嚟咧，都會有比較新嘅資訊同埋技術可以掌握到嘅。咁啦，去到2年級啦，咁我哋又有啲咩學咧？2年級嘅時候，我哋已經學咗嗰啲同真係常見嘅幼兒相關嘅一啲狀況，或者佢哋嘅發展嘅特徵咯喎。咁我哋咧去到2年級就會有啲進階嘅嘢俾大家去學習啦。咁首先我哋會睇下呢個 diverse needs 啦，即係我哋嘅個別差異教育，即係俗稱我哋叫 SEN 嘅小朋友。咁佢哋有唔同嘅需要嘅時候，我哋首先點樣觀察到佢有個唔同嘅需要啦？咁然之後，當佢有呢個需要嘅時候啦，我哋又點樣去幫助佢咧？咁另外亦都有家校協作，去到家長個層面，我哋點樣同家長溝通？點樣咧去同佢有一個合作嘅關係，令到小朋友有更加好嘅成長。咁另外仲會去到管理方面啊，因為大家可能想入行，想做老師或者係想做唔同嘅幼兒教育相關嘅職位，咁但係都未必個目標係我長遠都一路都係諗住做呢個位嘅。咁所以我哋都會有一啲管理同行政方面嘅知識俾大家。到底一個校長或者一個管理人，其實佢要考慮啲乜嘢？佢點樣去應對一啲突發嘅情況咧？咁另外啦，我哋亦都有幼兒嘅音樂教育啦，同埋嬰幼兒照顧及教育呢兩科嘅。咁呢兩個點解會有粒星星喺度咧？咁其實都同大家講翻，我哋而家個情況係呢兩個科目，我哋有一個教育局審批喺度待定緊嘅。咁我哋有相關嘅文件俾緊教育局去處理啦。咁佢哋處理完之後咧，咁我哋就會有呢兩個新嘅科目會加入到我哋嘅課程入邊嘅。咁頭先講啦，我哋最尾實習，我哋亦都係會喺2年級嗰度再出去幼稚園嗰度實習嘅。咁實習後邊都會再講多少少。咁啱啱講啦，我哋有2個新嘅科目啦。咁其實回應緊社會嘅需求嘅。咁亦都係我哋頭先講到，我哋緊貼翻社會嗰個需要嗰一啲嘅適時嘅調整啦。咁我哋點解要加一個嬰幼兒照顧嘅元素入去咧？咁因為可能大家又係啦，如果有睇新聞啦，都鼓勵大家要睇多啲新聞嚇。咁我哋有睇新聞嘅同學仔，可能又會見到啦。我哋上年啊2025年嘅施政報告，咁其實就已經宣布咗會新開多15間嘅資助幼兒中心啦。咁會提供到1500個位置。咁佢哋嗰1500個位攞嚟俾邊啲小朋友嘅咧？都見到啦，就係俾0至3歲嘅小朋友嘅。咁我哋個課程入邊點解要加呢個元素？就係我哋亦都見到，未來可能有呢個需要喺度喎。其實香港嗰個幼兒教育嘅業界，對於識得去照顧同埋教0至3歲嘅小朋友嘅人才嘅需求會增大嘅。咁我哋就加呢個元素落去我哋嘅課程嗰度，咁亦都希望我哋嘅同學仔可以喺畢業之前啦，已經攞到一啲相關嘅知識。
咁另外啦，同學仔可能有諗啊，我哋即係香港嗰個出生嘅數字好似都唔係咁理想喎，近排咁。但係咧，如果同學仔有留意新聞嘅話啦，都係其實可能又會留意到一個消息咧，就係我哋嘅幼兒教育，其實我哋嗰個市場嘅份額啦，市場嗰個金額啦，OK，其實係增加緊嘅。咁點解我哋嘅小朋友好似一少咗人出世，但係嗰個數又會變大呢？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家長好願意花錢落去培育個小朋友，比起以前嗰個世代。咁而喺唔同嘅興趣班或者唔同嘅呢啲需要入邊咧，幼兒音樂會係一個好重要啦，亦都係好受歡迎嘅一個項目嚟嘅。咁包括咗唔同嘅律動啦，即係可能係唱歌跳舞啦，可能係學樂器啦，可能係玩一啲音樂相關嘅活動啊等等。咁我哋見到其實亦都有呢個需求喺度。咁另外我哋會見到我哋咧同學仔翻去前少少，我哋會括住咗個高大兒喺度嘅。點解我哋會有將高大兒都擺落去當係我哋一個教學嘅重點咧？咁因為呢一個教學方式咧，個高大兒教學法咧，咁其實喺好多唔同嘅幼稚園啦，包括係本地亦都包括咗國際嘅幼稚園，都係一啲好常用嘅方法嚟嘅。咁佢會用到好多肢體律動嘅模式啦，去令到小朋友可以投入到或者係沉浸到喺一個音樂嘅世界入邊。咁所以啦，你學咗呢一啲嘅音樂元素嘅音樂教育相關嘅知識之後咧，唔單止係頭先講嘅興趣班啊等等，你亦都可以喺幼稚園嗰度做到一啲同音樂相關嘅一啲嘅教學嘅。咁我哋都希望我哋嘅同學仔除咗成為一個有個牌嘅老師之外啦，咁0至3歲嘅小朋友我又可以照顧埋。到我開完佢嗰間學校去行高大兒嘅喎，我又可以應付埋，甚至乎有時可能公餘嘅時間或者係進修中嘅時候，我想做下啲音樂嘅興趣班喎，我本身可能有個音樂底㗎啦，咁我點樣去令到我嗰個音樂嘅底子可以變成一個教學可以出到嚟呢？ OK， 咁我哋都希望呢啲元素可以擺到俾同學仔，令到你哋出到嚟嘅時候有更加多嘅選擇嘅。咁我哋好多唔同嘅課程喺度啦，咁我哋又有啲咩設施去幫助大家呢？咁我哋主要有2個唔同嘅地方可以幫到大家嘅。咁除咗一般上堂嘅課室之外啦，咁我哋會有呢個幼稚園嘅模擬課室啦。咁呢個課室其實就會參照咗平時你一般見嘅幼稚園啦，嗰個環境去打造嘅，所以你見個空間係咪好大？唔係嘅，亦都因為香港嘅幼稚園大部分空間都唔係好大嘅，咁我哋都唔想話同學仔好似有個錯覺我練習嘅時候喺個好大好大嘅空間做乜都得嘅，點知原來去到幼稚園真係要教學嘅時候咧，原來呢度又唔夠位，嗰度又喐唔到咁樣嘅，咁所以我哋都會有翻個連個大小啦、個設計啦都比較似翻真實幼稚園嘅一個地方俾大家去上一啲嘅實務工作坊啦。OK， 咁包括咗唔同範疇嘅學習活動啦。咁喺工作坊入邊，咁老師就會去示範教學俾你哋睇啦。你哋都有機會自己去扮下老師，做下一啲模擬嘅教學嘅。咁另外啦，我哋頭先講到啦，我哋音樂元素係我哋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元素啦，喺我哋個課程裏邊。咁我哋亦都有一個創意音樂室，咁嗰個音樂室入邊會有好多唔同幼稚園常用嘅樂器啦，可能都係一啲以節拍為主嘅，可能有啲沙錘啊、響板啊等等啦。咁當然都有其他好多唔同嘅樂器。咁另外有琴啊等等，同學仔可以喺入邊練下琴、練下唔同嘅樂器啦。咁亦都可以有個空間俾大家去嘗試下帶呢個音樂活動，有個環境喺度俾大家做啲模擬嘅教學嘅。好啦，咁介紹完我哋嗰個課程嘅特色啦，有啲咩學，有啲咩地方俾你哋去用同埋去上堂啦。咁講下我哋課程入邊到底係點樣去幫助大家，令到你嘅知識可以應用到出嚟呢？好，咁我哋首先我哋有一個叫體驗式嘅學習嘅，即係咩？即係做啦。OK， 可能大家都有聽過一樣嘢叫做中學啦。OK， 咁我哋一路做，同時間一路學，齋聽未必聽得明嘅。OK， 我哋聽完就做到你明。OK， 咁我哋頭先提過嘅工作坊啦，我哋會有音樂工作坊、美藝工作坊、體能工作坊，亦都有其他
範疇嘅工作坊，咁但係我只係擺咗呢3個出嚟啦。咁其實個活動簡單嚟講就係、你真係去教小朋友之前，咁其實你有冇睇過個活動係點？你有冇試過自己玩過一次個活動係點嘅咧？即係譬如好似中間嘅美藝工作坊咁樣，可能而家我哋都好多中華文化嘅活動啦，我哋可能都會畫下一啲嘅景泰藍啊咁樣喎。咁但係如果你自己都從來都未畫過，你就要落去間幼稚園嗰度教人哋畫喎，咁其實未必咁容易嘅。咁我哋就會有一啲嘅工作坊嘅功能咧，就係俾你哋自己試下。有個老師介紹嗰樣嘢俾你聽，你好似小朋友咁樣，OK，聽完啦，自己做完啦，又然之後再自己試下扮下老師，可唔可以講得翻我嗰啲介紹出嚟咧？OK，等等。咁另外咧，我哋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做嘅活動啦，即係好多操作性嘅活動啦。最右邊嗰個就係頭先講嘅例子啦。我哋有啲模擬嘅教學，你睇完示範啦，就到你自己扮下老師，揾啲同學仔扮下小朋友，睇下講得順唔順，睇下邊啲位置可以再調整啦。我哋都有啲情景嘅練習啦，可能同學仔會模擬下一啲狀況嘅，譬如可能遇到一啲好高要求嘅家長喎，咁我哋佢講嘢嘅時候，可能我哋聽落去冇咁舒服嘅，咁我哋又可以點樣應對佢咧？又會一齊做下教具啊等等，咁都係啦。我哋個方向咁其實都係希望同學仔可以除咗聽書之外咧，有多啲唔同嘅機會可以做嘢出嚟啦，可以操作到件事嘅。咁另外咧，我哋亦都因為我哋唔係即係才疏學，我哋係才疏學淺啦嚇。咁所以我哋都好多嘢其實未必可以完全講到俾大家聽嘅。咁我哋又唔想夾硬講，但係你哋又唔可以唔識喎。咁所以我哋咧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專家講座啦，俾大家去增廣見聞。咁亦都咧希望可以提升到咧你哋對未來趨勢嗰個洞察嘅能力嘅。咁我哋有好多針對翻而家個社會需要嘅一啲嘅專家分享會俾大家嘅。咁例如啦，呢度又係舉幾個例子啦。咁但係都戴翻個頭盔先啦。唔係每一年嗰啲專家講座都係呢啲人嚟嘅。我哋會就住我哋嘅需要去調整我哋嘅專家講座嘅內容啦，同埋我哋嘅題目嘅。咁呢度係我哋過去呢一年，即係今年今個學年嘅一啲嘅例子嚟嘅。咁啊，我哋譬如啦，點解我哋會揾遊戲治療師過嚟講親子按摩啊？因為家庭關係咧，可能大家都有留意到好多精神健康啦，都係一啲就算去到幼稚園都有一啲大家好關心嘅情況。咁另外啦，我哋1月20號我哋亦都有呢個強制舉報虐待兒童條例已經生效咗啦。咁所以其實喺保護兒童方面咧，亦都係一個好大嘅 topic 嚟嘅。咁我哋點樣去決定或者我哋點樣去觀察個小朋友係咪真係有嗰個需要喺度咧？咁我哋又揾咗一啲相關嘅專家嚟同大家做分享啦。咁另外國安教育都係我哋近年可能喺幼稚園都好需要去照顧到嘅一個範疇嚟嘅。咁但係喺幼稚園嘅層面好似好難講呢樣嘢喎。咁到底其實係要做啲乜嘢咧？咁我哋又揾咗相關嘅一個專家啦，一個律師過嚟同大家做一啲分享嘅。咁希望喺唔同嘅層面啦，特別係一啲大家最新需要知道嘅資訊咧，咁我哋會透過唔同嘅方式，其中一個就係專家分享嚟俾大家有翻相關嘅知識嘅。咁呢度有其他嘅例子，我就唔一一細講啦。好，咁除咗有專家分享、有工作坊上之外，咁都係好似唔係真係直接好多操作喺度喎。點樣出到去會點咧？咁因為始終頭先講嘅工作坊都係模擬嘅，都係我有啲同學仔去扮小朋友嘅啫。咁但係真係面對小朋友，可能又係另一件事嚟㗎咯喎。咁所以我哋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活動俾同學仔去參與，令到佢哋咧可以發展到除咗對住小朋友之外啦，點樣同人溝通，點樣應變。特別你同真嘅小朋友玩嘅時候，嗰個應變嘅能力係好緊要嘅。咁我哋同學仔會有咩嘅活動體驗咧？咁譬如啦，我哋會有一啲嘅慶祝會，咁同學仔可能會籌辦一啲活動，亦都會有一啲嘅話劇嘅表演，係我哋嘅同學仔去表演俾幼稚園嘅小朋友去睇啊等等。咁都係嗰句啊，唔係所有活動都每一年都有嘅。咁呢一啲都係我哋過往呢1-2年發生過嘅活動啦，同大家分享翻。咁每一年我哋都會再作調整嘅。
咁另外咧，我哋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地方都有我哋同學仔嘅身影嘅，因為我哋都會幫同學仔啦，盡量去爭取多啲唔同嘅機會，去令到佢哋可以咧有唔同種類、唔同嘅體驗，我哋所講嘅多元活動體驗啦。咁譬如我哋有一個叫芬蘭式遊戲教育喎，咁我哋呢個芬蘭式遊戲教育咧，咁其實係我哋學校嘅一個 project 嚟嘅，咁佢哋就會去到唔同嘅幼稚園啦，就會去到同同學仔一齊去同小朋友啦，同一齊去做一啲嘅活動。咁另外咧，可能你哋喺唔同嘅嘉年華會入邊咧，有機會有見到我哋同學仔嘅身影啦。喺頒獎典禮入邊，可能你有同嗰啲細佬妹啊，或者表弟表妹啊，可能去過一啲小朋友譬如畫畫啊、朗誦啊等等嘅頒獎禮嘅，可能喺嗰度幫手嘅都係我哋嘅同學仔嚟嘅。又或者啦，有時去書展，可能去啲教具展，有啲試玩嘅攤位嘅喎，見到嗰啲幫你試玩、教你玩遊戲嗰啲，又有可能係我哋啲同學仔嚟嘅。咁以至到可能有啲同學仔中意都睇下啲劇啊，有時睇下啲舞劇啊、兒童劇啊等等，可能有見到有啲工作人員喺度幫手，嗰啲工作人員咧又有可能係我哋啲同學仔嚟嘅。咁以至到我哋嘅同學仔亦都會去到唔同嘅地方，去參與唔同嘅社區服務，咁唔一定係直接服務幼兒嘅。咁譬如我哋見到而家右手邊嗰幅相啦，咁就係佢哋去協助一啲成人嘅。咁點解我哋明明唔關小朋友事，我哋都要去同學仔去幫手咧？都有呢啲機會要俾佢哋咧？咁就係因為你服務一個幼兒嘅時候，你唔係淨係服務個幼兒，你唔係淨係教個小朋友嘅。OK，你係睇佢個家庭，咁可能佢個屋企有一啲需要喺度。佢有啲表格，譬如佢唔了解喎，對於一啲政策上嘅佢唔了解喎，咁其實我哋都要有個能力去幫助佢哋嘅身邊嘅人嘅，咁呢個亦都係佢一個整體發展嘅一部分啦。咁所以我哋亦都會盡可能安排唔同方面啦、唔同類型嘅活動俾同學仔去體驗。咁跟住咧都同大家分享翻啲好消息啦！我哋今年好開心就係有2位同學仔啦，咁其實佢哋都獲邀請咧去擔任一啲大型活動嘅司儀嘅，包括咗有同學仔去到我哋由呢個民政事務處去即係支持嘅一個活動啦，我哋大型嘅兒童劇《康室室門神》咧，咁佢同學仔就喺呢個開幕典禮入邊咧擔任呢個司儀嘅。咁另外啦，另一位嘅同學仔亦都喺呢個愛心送暖迎冬日呢一個活動入邊咧，係青衣運動場舉行嘅一個活動嚟嘅。咁佢亦都係擔任呢個大會嘅司儀嘅喎。咁見到我哋同學仔咧係好多唔同嘅機會啦，可以發揮到佢哋嘅專長啦，亦都可以喺唔同嘅場合嗰度咧，可以吸取到好多唔同嘅經驗嘅。好啦，咁同學仔又可能又諗咯喎，咁其實出咗去又去嘉年華，有書展，又做司儀，咁但係我真係想喺幼稚園入邊教多啲佢哋喎，到底喺幼稚園裏邊又點樣同佢哋做活動咧？咁當然我哋都一定會照顧埋呢一個嘅需要啦。咁我哋啦會喺唔同嘅時段安排你哋去實習嘅。咁頭先介紹課程嘅時候，同學仔可能都有留意到啦。我哋由1年級、2年級都會出實習嘅。咁我哋1年級咧就會係3月嘅時候啦。你學咗前面嗰啲知識啦，上咗啲工作坊啦，咁我哋就會安排你出去實習。咁嗰個時候你會睇到，可能叫做天去學期尾啲嘅時候啦，我嘅3、4月嘅時候，同學仔嗰啲小朋友佢哋嗰個狀態係點嘅咧？經過咗大半年嘅學習之後，咁然之後到2年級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由第1個月9月開始就出實習嘅，咁令到你可以喺唔同嘅時段都有機會去過間幼稚園嗰度睇下每一個階段咧。其實啱啱入學嘅時候，可能有好多其他嘢你要照顧喎，特別係新入學 K1 嘅小朋友，可能佢哋會有啲情緒，可能會有啲分離嘅焦慮，可能有好多嘢需要你照顧嘅。咁嗰啲未必係你3月去嘅時候會見到嘅嘢嚟嘅。咁所以我哋點解要安排翻同學仔喺唔同嘅月份、唔同嘅時候都要出到個實習，都要出去見識下咧，令到你哋真係知道全年嘅時候幼稚園到底發生緊啲咩事。唔同嘅時段原來有唔同嘅需要嘅。咁我哋嘅課程嘅實習入邊咧有一啲嘅特點喺度啦。咁我哋個實習會比一般嘅課程長一啲嘅。咁教育局嘅要求其實係320個鐘頭啦。咁你除翻8個鐘一日
嘅話，咁大概係40日啦，到40幾日咁樣啦。咁我哋嘅同學仔咧出實習嘅日子就會係大概係63至65日嘅，咁都要視乎翻嗰一年佢哋嘅假期嘅數目啊等等啦。咁但係我見到嘅就係我哋個課程嗰個實習期係會長啲嘅。咁點解？最直接嘅原因就係想你哋喺嗰個幼稚園最真嗰個環境嗰度，OK，去真係浸人耐啲，練多啲，做多啲啦。咁另外啦，我哋咧亦都有幫你哋揾實習幼稚園嘅呢個功能，我哋會做㗎啦，係啦。咁我哋唔需要你哋自己揾幼稚園嘅，咁你哋可以交俾我哋啦。無論你嘅母語你係講廣東話咧，講普通話都好啦，我哋都會幫你揾到幼稚園實習嘅。咁而我哋喺2年嘅幼稚園嘅實習期咧，即係2年嘅實習期啦。1年級同埋2年級呢2次嘅實習，我哋係會去唔同嘅幼稚園嗰度實習嘅。咁亦都希望同學仔可以見到唔同風格啦、唔同教學模式嘅幼稚園到底有啲乜嘢特別嘅地方咧？好啦，咁啊去實習就去2間啦，頭先講咁，但係香港好多唔同嘅幼稚園，亦都好多唔同嘅教育機構嘅喎。咁有時我哋淨係去實習嗰間睇。當然好啊，但係又未必夠喎。咁我哋都想你知道，有啲幼稚園未必係你有機會去實習嘅。咁但係都可以入去睇下，其實人哋嘅環境係點啦，人哋可能日常嘅日程到底係點樣㗎啦。咁所以我哋會安排唔同類型嘅參觀俾同學仔啦。咁包括咗我哋會去本地嘅幼稚園參觀啦，我哋會去國際幼稚園參觀啦，我哋又會去特殊幼兒中心參觀。我哋亦都會去育嬰院嗰度參觀，亦都咧有啲時候會去到內地嘅幼稚園嗰度參觀嘅喎。咁仲有啦，我哋香港亦都有好多唔同同教育相關嘅展覽嘅，包括學與教博覽啦、香港玩具展啊等等啦。咁我哋都會安排同學仔去參加呢一啲嘅展覽，我驚令到同學仔都除咗睇下育嬰院、睇下幼稚園、睇下唔同嘅特殊幼兒中心，咁另外就係行業嘅趨勢，我哋都可以了解到嘅。咁都係啦，都係戴翻嗰個頭盔先。唔係所有嘢都係每一年都有嘅，係啦。咁特別係內地嘅，主要係講緊內地嘅幼稚園啦。咁同埋展覽就要睇人哋嘅展期配唔配合到大家上堂嗰個時間啦，係啦。咁其他大部分都每一年都有嘅，咁但係都唔保證每一年都有啦。OK， 好，咁啊。講完呢個點樣學嘢啦 ，OK， 咁都好多嘢學喎，都好多唔同嘅嘢做喎，咁可能同學仔都會見到會唔會好忙？會唔會都好攰㗎？咁都可以好直接咁同大家講係會嘅，係啦。咁因為都希望大家如果真係都睇到嚟呢度，都真係好有興趣㗎啦。咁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做呢個幼兒嘅老師啦，咁大家都要明白呢個角色對於一個小朋友嚟講係好關鍵嘅，即係可能大家都聽過3歲定8十啦，咁係有科學根據嘅，其實係啦。咁你作為一個幼稚園嘅老師也好，你喺其他地方教小朋友嘅老師都好，咁其實係一個好大嘅責任嚟嘅。咁其實用2年嘅時間去培訓自己，去練習自己，令到自己成為一個可以幫到啲小朋友去成長嘅一個人咧，其實唔容易嘅。咁所以大家都要有個心理準備，係真係會多嘢做，真係會忙，真係會攰嘅。咁亦都希望大家明白，就係你有呢個責任同埋有呢個嘅即呢個重要性存在嘅時候，咁亦都喺個要求上面，我哋都會有一個比較高合乎翻社會期望嘅一個要求喺度咯。咁所以我哋都照顧到同學仔可能有啲時候都未必係完全自己可以應付到晒所有嘅嘢喎。咁我哋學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支援俾大家，亦都有好多技能發展嘅嘢去幫助大家日後咧更進一步嘅。咁我哋首先就講下我哋嘅支援服務先。咁支援服務有啲同學仔可能佢想升學嘅喎，但係我又咁啱可能爭咗英文未知道點做嘅，咁可以點做咧？咁可以點樣補翻啲嘢咧？咁我哋有2個層面啦。首先第一就升學講座啦，頭先講緊我哋有同學仔想升學嘅，咁我哋點樣幫同學仔？首先俾你了解咗你有啲咩選擇先。咁我哋咧就會邀請唔同大學嘅課程主任啦嚟介紹翻佢哋嘅銜接課程。即係如果我讀完高級文憑，我想入去間
另一間大學嗰度，或者我想繼續完成埋我呢個嘅學士學位，咁有啲叫高年級入學嘅銜接課程嘅。咁到底嗰啲入學嘅條件係咩呢？到底使唔使面試啊？面試通常會問啲咩？呢間大學係中意啲點樣嘅同學仔㗎？咁我哋有時雖然我哋都會同唔同嘅大學做溝通，但係我哋都覺得不如揾翻人哋嗰個課程主任嚟講，介紹翻自己嘅課程，咁一定係最準確嘅。咁我哋會安排呢一啲嘅升學講座俾大家。咁仲有啦，就係頭先有提到可能同學仔都擔心佢會唔會要我講英文㗎？我英文真係爭少少，唔係好有信心喎。佢又要英文自我介紹，會唔會就衰咗喺嗰個位呢？咁唔使擔心嘅，我哋亦都有唔同嘅外籍老師去支援大家嘅英語嘅學習嘅。咁無論係咩需要，我哋都照顧到㗎啦。咁最左邊啦，我哋一種嘅叫做即係平時傾下偈嗰一種啦，我哋你想練下傾偈喎，可能有時小組討論嘅時候，我都識應對㗎嘛，有啲嘢，咁我又唔想咁大壓力，好似每次都要面試咁樣練嘅。咁我哋有一啲嘅 coffee morning 啦，可以大家去一路傾下偈，咁練下英文。咁而有啲同學仔唔係喎，好考試主導嘅。我真係想考翻個 IELTS 嘅，攞翻個高分嚟咧。可能都攞出去見下人喎。我哋亦都有 IELTS 相關嘅練習啦嘅課程可以俾大家上嘅。咁仲有啦，我哋嘅外籍老師亦都會按需要啦，去同大家做一啲嘅 mock interview 嘅喎。咁又好似頭先講啦，我真係去見一個 top up degree 嘅時候，可能人哋要我用英文自我介紹，又講下用英文講下我點解想做一個老師喎。我點樣講人哋會聽得明白，會有說服力會聽完之後會好記得自己咧。我哋亦都有一啲模擬嘅面試去俾大家嘅。咁但係又唔係個個同學仔都想繼續讀上去啦。又或者有啲同學仔可能佢係諗住 part time 讀埋佢都想一路揾咗工先做住嘢，一路做一路讀喎。咁點算呢？咁我哋又會照顧埋大家嘅。咁我哋會安排一啲嘅求職嘅工作坊啦，包括教你點樣寫求職信啦，教你點樣寫 CV 啦。咁我哋亦都會安排一啲業界嘅代表嚟到我哋學校嗰度咧，同大家做一啲嘅模擬嘅面試嘅。咁同頭先升學嗰種嘅模擬面試一樣啦。咁我哋亦都會揾一啲真實嘅代表嚟啦，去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哋可能作為一個校長，或者作為一個教育機構嘅負責人，咁其實我面試嘅時候係睇你啲咩嘅咧？你頭先咁樣介紹自己咧，我哋就會有咁樣嘅感覺啦。你可以點樣調整翻？OK，我哋相信咧，你未來會好多得着喺嗰度咧。從嗰啲意見嗰度有好多嘅得着嘅。咁除此之外啦。咁可能喺個模擬面試嗰度會有一啲嘅説話嘅技巧啊，我都介紹咗俾大家啦。咁但係啦，我哋都真係要有啲嘢攞住，有啲渣男俾人睇先得㗎嘛。你齋噏都冇用嘅。好啦，咁所以我哋咧亦都係除咗你完成一個課程，當然有畢業證書，當然你可以做到一個註冊嘅幼稚園老師啦。咁但係除此之外，我哋亦都有更加多我哋叫第二技能課去幫助大家嘅。咁都係現實啲講啦，咁呢個世界多幾張 cert 一定係好事嚟嘅。咁所以我哋亦都有好多認證嘅課程俾大家去上嘅。咁譬如你右下角見到嘅急救堂啦急救堂係有證書嗰一種嚟嘅。咁當然個前提係大家考試要合格啦。咁完成咗你考試合格就可以攞到個急救牌㗎啦。咁另外啦，左上角嘅綠色積木啦，亦都係一個認證課程嚟嘅。完成咗嘅同學仔同樣地過到考核的話啦亦都有呢個綠色積木 Level 1、Level 2嘅證書可以攞到嘅。咁另外亦都好多音樂相關嘅元素，因為頭先講啦，我哋個音樂元素係其中一個我哋個重點嚟嘅。好，咁除此之外啦，又有英文，又升學，又揾工又好多嘢學。咁但係有時都真係有少少壓力喎，可能係咪啊？咁有時都明白，同學仔特別係去到新嘅環境啦，由中學上到去大學嘅時候，咁其中一個最唔同嘅就可能係啲嘢自由咗好多。譬如可能講緊功課，我哋只係會 set 個 deadline 俾你，話俾你聽嗰日要交功課。你幾時做你自己決定啦。你花幾多時間做都係你自己決定啦。咁好多嘢好似知知地，又好似唔知喎。咁好多
情況，可能好多嘢咧會令到大家會感受到一啲嘅壓力嘅。咁唔緊要嘅，係啦，亦都係好正常。我哋面對一啲新環境嘅時候咧，會遇到嘅一啲事情啦。咁我哋學校亦都有好全方位嘅輔導員服務啦。我哋有唔同嘅輔導員可以幫到大家嘅。咁無論大家係想傾下偈也好啦，又或者大家可能係想真係想學下啲技巧喎。我點樣可以譬如你見到呢個自信開講，點樣講嘢可以有信心啲？我明明做好晒準備，但係都好似開唔到口咁，好似好尷尬咁喎。點樣幫自己咧？咁其實呢一啲都係我哋輔導員會俾到大家嘅一啲嘅意見啦，一啲嘅分享嚟嘅。咁另外咧都好緊要，都想提一提翻大家嘅，就係記住唔好覺得係有問題先揾輔導員嘅，輔導員係我哋一啲嘅朋友嚟嘅，好似係啦。咁亦都唔係有問題先揾，亦都唔係揾就有問題嘅，同問題係冇關嘅。我哋係講緊咧，我哋點樣去了解自己多啲啦，去幫助自己。無論你係情緒上啦，又或者係喺學業上面有一啲唔同嘅難關面對啊，或者甚至乎你真係想揾人傾下偈喎，咁其實都可以嘅。咁當然揾我哋老師都可以啦，咁揾輔導員都係一個選擇。好啦，咁最後差唔多去到最後啦，咁我哋就講下有一啲好多嘅學院活動啦。我哋學院活動，咁我哋有好多好多元化啦，好多好國際性嘅活動啦。咁我哋睇翻上有德國嘅活動啦，啲南非啊、烏克蘭啊、中國啊、芬蘭啊等等唔同類型嘅活動，我哋都有俾同學仔有機會去參與嘅。咁可能有時睇下表演啦，可能臨新年嘅時候咁見到中間上面嗰幅係我哋慶祝馬年啦。OK，啱啱最近我哋又做咗一個農曆新年嘅活動啦。咁有時即係右上角就係肉夾曲奇餅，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啦。總之就係咁都係嗰句啦，每年嘅活動都唔同嘅，你見到嘅可能未必會再見到，但係亦都有好多更加精彩嘅活動，你呢一刻係未見到嘅。好啦，咁課程就基本上都介紹得八八九九啦，咁都好開心啦！我哋過往嘅同學仔都好，即係我哋都同我哋嘅畢業生啦，好多都好保持到好良好嘅關係啦，亦都好開心佢哋喺唔同嘅地方，亦都有好多好好嘅發展嘅。咁我哋最尾就講下，所謂嘅好好嘅發展，到底真係有啲咩可以發展呢？好，咁首先我哋講升學先啦。升學大家見到我哋有差唔多60%嘅同學仔啦，咁就揀升學嘅同學仔啊，呢度係講緊，咁佢哋就會去咗呢個教資會資助學位嘅課程嘅。咁但係同學仔可能會見到，其實得50幾個%，好似都會唔會比較低少少？會唔會好難？即係好似冇乜人入到喎。咁大家又要明白，因為幼兒教育呢個範疇入邊啦。其實如果你講教資會課程的話咧，其實只係得3間嘅大學係屬於教資會學士嘅學位課程嘅，咁包括係港大啦、中大同埋教大，係啦，咁所以你見到嘅呢個percentage 嘅同學仔就一定係入呢3間大學㗎啦，係啦，咁但係呢啲大學入邊亦都譬如教大佢自己亦都有自資位嘅課程嘅，咁所以如果你係入教大而係入咗自資位嘅話咧，佢都會落咗去下邊嗰嚿嗰度嘅，係啦，咁我哋大概嘅數字就係咁俾大家參考啦。咁當然啦，每一年嘅數字都會唔同嘅。好啦，咁跟住啦，我哋亦都 highlight 翻某啲同學啦，譬如頭先講到，好似唔係好高喎嗰個數字，但係我哋每一年咧都有同學仔去到香港大學嗰度去進修啦。咁其實香港大學嘅嗰個銜接課程啦，咁其實每一年大概係收18-20個同學仔到嘅啫，係啦。咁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high dip 嘅畢業生啦，亦都有一啲可能唔係應屆嘅畢業生都可以報名啦。咁所以我哋可以保持到差唔多每一年都有同學仔去到，咁我哋自己都好開心嘅，亦都好感恩啦！嗰啲同學仔佢哋自己嘅努力啦，有俾唔同嘅地方去承認啦，去見到咁樣嘅。咁片我今日就唔睇啦，係啦，咁因為Miss Pinky 佢都係介紹翻我哋嘅課程啦，前面都介紹咗好多。咁同埋因為我哋嘅課程有啲嘅更新，頭先講我哋都緊貼社會嘅需求啊嘛，咁所以Pinky 佢介紹嘅課程入邊有啲嘢係已經調整咗㗎啦，我哋嘅啫。咁我就呢度就唔播片俾大家睇啦。
咁我哋嘅專業認可，OK，我哋嘅同學仔畢業之後可以申請成為呢個合格幼稚園老師啦，可以做到幼兒工作員、幼兒中心主管。咁呢個都係教育局同埋社會福利署承認嘅課程嚟嘅，我哋。好，咁亦都好開心，同學仔出到去嘅時候，都好多唔同嘅幼稚園俾咗好多嘅讚賞，俾咗好多嘅機會我哋嘅同學仔。咁我哋亦都好開心，就係見到我哋每一年我哋問幼稚園去攞實習位，睇下你可唔可以俾啲位置我哋嘅同學仔去你度學嘢去實習啊？咁我哋都見到我哋得到嘅實習嘅位置係越嚟越多，俾位我哋嘅幼稚園都越嚟越多嘅。咁我哋都見到啲同學仔嗰個出到去個表現啦，其實都係得到唔同地方嘅認可。咁呢個亦都係大家頭先同大家講到好似會唔會好辛苦啊？辛唔辛苦就見仁見智啦，但係一定忙，一定多嘢做，一定多嘢學嘅。咁除咗喺幼稚園有好多唔同嘅正面嘅回饋之外啦，咁我哋上年亦都好開心啦，我哋有同學仔係攞咗呢個傑出準教師選舉嘅優異獎嘅。咁大家見到呢度呢個選舉其實咧就係所有讀緊同教學相關課程啦，包括係高級文憑啦、學士學位啦、深造文憑啦。OK，基本上所有你讀完之後會有牌嘅課程啦，OK 嘅人去一齊做嘅一個嘅準教師選舉嚟嘅。咁因為頭先都有提到好多唔同嘅級別嘅人都喺入邊嘅喎，包括咗深造文憑啊、學士學位等等嘅喎。咁所以其實呢一個選舉過往就的確一路都唔多高級文憑嘅同學仔可以攞到一個獎項嘅。咁今次呢一個選舉亦都係啦。喺大概50個得獎者入邊，有2個高級文憑嘅同學仔，咁其他都係其他課程嘅同學仔咯。咁嗰2個高級文憑嘅得獎者入邊咧，咁我哋同學仔就係其中一個。咁我哋都好開心，同學仔佢得到一個認同啦，因為入邊亦都牽涉到除咗要一啲文書上嘅嘢之外咧，亦都有現場嘅試教要去真係去見嗰啲評審，去介紹自己去。即係做一個老師去教咗一次模擬嘅教學俾人哋睇等等嘅。好啦，咁我最後啦，真係去到最後啦，差唔多。OK，咁我哋會講下啲錢銀嘢先啦。係啦，咁我哋嘅課程咁係屬於呢個持續進修基金嘅一個認可嘅課程啦。咁完成咗課程之後咧，咁係可以申請呢個持續進修基金嘅。咁另外仲有唔同嘅獎學金，咁唔同嘅獎學金，我主要就想 highlight 翻我哋有獎學金俾大家去做一啲嘅交流活動嘅。咁我哋每年啦都會去到唔同嘅地方，咁當然啦嚟緊去邊我真係答唔到你嘅，係啦。咁但係我哋都見到我哋過去東京、去深圳、去四川、去芬蘭、去濟南啦。OK，咁亦都有一啲嘅唔同嘅體驗俾大家。OK，咁呢個都係啦，我哋個片段就睇一睇先。冇聲喎呢個，唔緊要，咁我哋個片段我就唔俾大家睇啦，大家有興趣就自己上網睇翻啦嚇，或者你聯絡我俾你睇都得，係啦。咁我哋上年去咗芬蘭啦，我記去咗芬蘭嘅圖爾庫應用科學大學 OK 嗰度啦，去做一個嘅交流嘅，咁同學仔都好多好好嘅體驗喺入邊啦，咁都即係。見到好多即係畢生難忘嘅事情咁樣啦都係有個片段，但係都係啦，片段我就唔播俾大家睇啦。OK，咁都係一啲好精彩嘅活動嚟啦。OK，咁都唔阻大家太耐啦。咁我哋最尾有一個嘅 IG 嘅我哋一個嘅小組啦，大家有興趣可以加入咗去。咁我哋入邊會有好多唔同嘅幼教嘅嘢會分享俾大家嘅。咁最後如果大家有問題，當然而家係冇得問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點解我哋要做面授堂嘅原因啦。如果你睇片就冇得現場問嘅。係啦，咁如果有問題嘅，可以去翻我哋 IG 嗰度啦，可以 DM 我哋啦。OK，可以打翻俾我哋啦。OK，可以打去學校，去唔同嘅地方，總之不同嘅途徑揾到我哋都會好樂意去解答大家嘅問題嘅。好，咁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啦。咁希望喺不久嘅將來啦，OK，如果有機會嘅話咧，可以同你哋一齊去學習，一齊去進步。好。講到呢度，再見。